Hello，大家好啊！就嚟到母親節咯喎，咁今日咧我就教大家咧做紙花。咁我哋會需要咧好幾樣物品嘅喎。首先有呢一個紙，你會預備唔同種類嘅膠紙，睇你自己中意邊隻顏色啦。仲會需要到鐵線一條，同埋鉸剪一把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咯喎。咁咧，謝老師就揀咗紫色。如果你可以嘅話咧，都用得呢個㗎，擺埋一邊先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會用到鐵線咯喎，將佢圈住喺中間，然後扭緊佢。唔使心急，慢慢啦。如果你覺得佢太長嘅，你都可以將佢屈一半，再扭緊佢，咁就差唔多㗎喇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慢慢將佢打開，記得要細力啲喎。如果喺呢個過程你搣爛咗，唔緊要㗎。小心啲，唔好俾個鐵線拮親喎。差唔多嘅時候，你又可以整第二邊。整到差唔多呢個樣嘅時候，你就可以慢慢修整佢，令佢睇落嚟美觀啲。咁就差唔多㗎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你亦都可以用返呢條絲帶幫佢綁個蝴蝶結，又或者你可以揀你鍾意嘅膠紙貼咗佢。咁就完成㗎啦，送俾大家，拜拜。係啊，媽咪，我想俾你母親節快樂。